睇開我哋架兩嘅觀眾咧都知道啦，試車嘅環節咧通常我唔會單打獨鬥嘅，夾開邊個？阿戰咯。咁啊近排咧我啊中意夾下何麗瓊啦，咁啊趁住新年啊，不如搞啲新意思，揾個從未參與過試車嘅人幫手。陳水敏 Avery 交俾你啊！好，Hi， 大家好啊 ，Avery 啊，今日咧係我第一次幫架兩拍試車片，心情難免有少少緊張啦。如果我有啲咩做得唔好嘅，請大家多多包涵啦。如果中意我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啦、YouTube 啦同埋 IG 啊，仲有我哋最近推出咗 website， 裡面都有好多嘢睇㗎。唔講咁多啦，開工先。又到資料時間啦，等我介紹翻少少關於呢部車嘅背景先。咁喺2012年嘅時候，寶馬就策劃將3系嘅雙門版同埋4門版正式分家啦。咁係第2年啦，即係2013年啦，寶馬嘅第一代4系終於推出啦。咁咪即係3系嘅 Coupe 咯。咁到2018年啦，第7代嘅3系正式面世啦。咁下一步係乜嘢？大家應該都估到啦，就係第2代嘅4系啦。聽落又好似冇乜特別咁樣，應該冇乜驚喜啦。梗係唔係啦，跟我過嚟帶你睇。睇下個鬼面罩大成咁喎！Sorry， 翻嚟啦。嗱，我同意你嘅講法嘅，4系嘅鬼面罩咧的而且確驚喜。我真係想問下你嘅意見。第一眼見到佢覺得點咧？咁我又諗翻起第一次佢喺網上發佈會嘅時候咯喎，我第一眼見到，哇，個鬼面罩咁大嘅，同過往嗰啲設計好唔同喎。但係我睇到實物嘅時候，我又覺得佢幾時尚。我都同意佢嘅講法嘅。我第一眼見到佢嘅相片咧，我挖咗90幾聲出嚟，有冇搞錯啊？咩事啊發生？咁但係咧，坦白講咧，你見到實車咧，又唔係咁難頂嘅。尤其是咧，雖然呢個鬼面罩好大，但係咧啱啱咧個車牌個位咧就擺喺個鬼面罩嘅中間，將呢個鬼面罩咧劏開上下兩個部分，睇落去咧又唔覺得好大問題。係啊，我知道咧佢個設計概念咧係源自於 Concept 4概念車嘅，仲有我睇到係德國嘅設計師 Mr. Ducas 喎，但係我唔知有冇讀錯啊。做好功課啊，俾啲掌聲先啦。咁我亦都做咗啲功課嘅。咁 Mr. Ducas 咧，佢嘅意思咧就係點解要做一個咁有話題性嘅鬼面罩咧？就係想將3系同4系咧個定位咧更加清晰地劃分啦。佢要一個好一眼咧就認得出嘅車頭設計，令人哋咧好難忘嘅。咁其實咧過往咧汽車鬼面罩嘅設計咧，亦都有啲牌子造成好大迴響啦。最佳嘅例子係咩啊？Audi 啦、Lexus 啦，依兩個牌子咧，以前嘅鬼面罩都冇咁大嘅，就係近呢幾年咧先至將呢個鬼面罩咧盡情擴大。咁啊，初又係個個唔習慣，去到而家喂嫌細添啦。係啊，啲車迷真係難招呼啊！如果步步一樣又話唔特別，但係如果依家咁樣又話太過大，咁點樣啊？車迷就梗係難服侍㗎啦，但係你都要明白啦，一個出色嘅設計咧，永遠咧都係備受爭議㗎啦。姑勿論4系呢個樣成唔成功，大眾係咪真係接受，唔關我哋事㗎嘛。但係作為一個廠方嘅宣傳政策咧，你搞個咁嘅車頭出嚟咧，喂，已經係話題啦。咁車頭嘅部分具受爭議啦，但係我覺得車質好靚喎，你睇下個線條。我都同意你嘅講法嘅，咁4系嘅車質嘅線條咧係真係靚嘅，咁流水式滑落嘅車頂啦，再加上咧依個 C 柱咧有招牌嘅寶馬嘅設計啦，我都識啲德文嘅，叫 Hofmeister King。咁呢個 C 字形嘅 C 柱咧就寶馬招牌設計，一定要保留嘅。你再細心留意下成份車尾嘅線條咧，其實咧有少少8系嘅影子嘅，係睇落去係一部仿跑車嘅應有嘅線條咯。不過咧有個位咧，我覺得咧大家要留意嘅就係呢個位啦。呢個位咧，呢條咁嘅骨線咧，睇落去冇乜嘢啊，設計上嘅特色啊。但係大家車迷記住咧，出入啲窄位嘅時候啊，嗰啲路駁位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小心。你一揩翻咗呢件沙板咧，你要保油啦、線灰啦，好貴啊！好貴。至於第2代嘅4系同上代嘅尺寸比較咧，
陳水文，聽講你都做啲功課，係啊，話俾大家聽。好啊。我有失陪先。呢一 part 都係等我嚟介紹啦。佢老人家記性唔好啊嘛。咁新一代嘅四系咧，比起上一代長咗30mm 啦，高咗6mm啦，闊咗27mm。咁軸距咧就係長咗41mm嘅。咁簡單啲講句，就係大步咗，肌肉感咗咯。嗱，買跑車咧就唔需要兼顧實用性㗎，但係四系咧作為轎跑車嘅代表咧，實用性好緊要，操控之餘咧，亦都要顧及車尾箱嘅實用性啊嘛。Sorry， 聽講你為呢個尾箱做咗啲功課，係啊，話俾大家聽。好啊。咁佢容量咧就有440列嘅，比起舊代多咗30列。咁呢兩度咧有個小抽喺度，就做424分割。你睇下幾大？咁作為女士，梗係開心啦 ，shopping 都可以買多幾袋嘢啊嘛。咁過往嘅雙門跑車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咁方便嘅，因為又要拉又要推。但係呢一款咧，拉個掣，佢就會電動移前，同埋我覺得佢幾貼心嘅，條通道都幾闊落嘅。但係唯一我覺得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條安全帶啦，小心會棘親啊！嗱，你就高過何麗瓊少少啦。何麗瓊咧就乜嘢後座都話闊㗎啦。咁你作為新一代嘅後座試車員，四系嘅後座，你覺得點？如果以我162嘅身高嚟講啦，我覺得唔會頂腳，仲有好多空位啊，幾舒服啊！仲有頭頂呢個位啊，唔會頂頭添，都幾舒服嘅。你162啊，梗係唔頂啦！你睇下我177咧，係真係頂嘅，磨住個頂添。咁冇辦法啦，即係呢啲轎跑車靚，空間犧牲少少㗎啦，呢啲冇辦法㗎啦。但係幸好咧，因為佢個軸距長咗啦，的而且確咧個 leg room 咧係非常之闊嘅。再加上咧你作為四系嘅後座乘客咧，設備咧係一啲都唔失禮喎。有獨立嘅冷氣調校啦 ，Type C 嘅充電啦，有閱讀燈啦，有2個雜誌袋啦，真係唔差喎。我仲知道呢度有個手枕位㗎，呢度仲可以放杯添。係啊。呢度兩邊咧，亦都有呢個西裝鈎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實用性、空間咧，唔同三系爭太遠，係出入上有啲分別嘅啫。至於前邊咧，亦都有另一個賣點。去睇下咧。咦，冇窗框㗎喎。冇窗框先係跑車啊嘛。幫你閂埋門啦。OK。留意。咦？條安全帶自己伸出嚟嘅？冇錯啦，四系先會有呢個自動安全帶遞送服務，三系係冇噶。有型喎！跑車啊嘛。咦，我見到咧張凳咧都幾特別喎，個型好有跑味啊！我上埋車，慢慢再解釋俾你聽。好。點解你覺得張凳特別好坐呢？就因為我哋今日測試嘅呢係 M Sport 嘅版本啦。我哋呢張凳本身呢個 cutting 呢已經係特別 sporty 㗎啦，再加上呢有啲藍色嘅繡線啦。而外圍上邊呢，佢除咗有 M 嘅包圍啦，有 M 嘅鈴啦、M 嘅卡鉗啦、M 嘅門檻之外呢，我個人最中意呢就係呢個 M 嘅軚盤。雖然佢唔係平底嘅設計，但係你摸下，夠晒粗啊！夠晒粗。握持感，粗咧係好適合握持感嘅。呢個 M 嘅軚盤咧係揸到令人愛不釋手，唔好諗多，揸到令人愛不釋手。OK？我個人覺得咧呢啲鱗片狀嘅紋路幾特別啊，幾靚喎。係，我都覺得幾有海洋嘅味道，好似啲魚鱗咁，但係佢唔係碳纖嚟嘅喎。咁啊，感覺咧係 sporty 啲嘅，成個氣氛你覺得點啊？幾好 feel 嘅，同埋都舒服嘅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一於試車。機械嘅嘢我就唔係好熟啦，咁我又想知啦。咁除咗軌面罩唔同咗啦，同埋少咗2對門，其他嘢係咪都係同三系差唔多咧？大致上你可以咁講嘅，咁車架都係三系啦，但係咧四系咧喺結構上咧有啲唔同嘅，例如啲咩咧頭冚啦、前沙板啦，你打開嘅車門咧都採用咗鋁合金嘅結構啦，務求令呢個車咧輕量化。但係咧，因為呢部車咧個體積大咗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純粹同上代相比咧，佢嘅車重咧反而多咗30公斤。但係咧，你唔好唔記得喎。呢架車咧有樣好值得
欣賞嘅地方就係、雖然佢係一架前置引擎後輪驅動嘅佈局啦，但係佢有前後50-50嘅完美比例。50-50即係點啊50-50即係點啊？即係有前有後，你覺得你係咪50-50？定係40-60、20-80？咁你自己俾個評分啊嚇！好啊！咁420用咩機器㗎？420咧就係用一台2公升直4單 turbo 嘅引擎啦，馬力咧就係184匹，扭力咧300牛頓米，相比起上代咧多30牛頓米。雖然咧佢都係用呢個8前速嘅 Steptronic 波箱啦，但係1、2、3、5波嘅波瓦咧個比例咧係唔同咗嘅。你知唔知有咩用啊？起步快啲。哇！犀利喎，冇錯啦，就令到咧佢嘅起步快啲。但由於咧相對地420咧係比較入門嘅型號啦，馬力唔係話咁大，咁0至100咧都要7.5秒嘅。咁我又想知道你覺得個駕駛感點咧？嗱，做一部轎跑車咧就幾難嘅，因為佢唔係即係一架純嘅跑車，追求性能。轎跑車咧要有性能啦，要有速度，要有操控之餘咧，亦都要兼顧舒適同實用性。咁點樣去攞一個平衡咧？係難嘅。咁4系咧喺呢方面咧，我覺得又做得幾好。首先自從進入咗第7代3系之後啦，人人都知道㗎啦，呢架車嗰個底盤嘅剛性咧係大幅躍進嘅，路感好強，我揸住個軚盤亦都有好實在嘅轉向感覺啦。再加上咧，我哋今日測試部用咗 M Sport 嘅彈弓啦，硬少少之餘咧，離地距咧亦都低咗10 mm。咁你感覺到咧，成架車咧貼地，冇錯啦，好貼地啦。佢嘅擺幅咧好細嘅。咁你話加速力上邊當然唔係話好勁，但係由於呢個波箱咧嗰個編排重新調整過啦，你會發覺咧頭3個波咧個連接咧係特別暢順，好似我而家起油，你會覺得呢架車喂都係有力嘅。而我最欣賞咧就係佢波接波嗰個銜接咧冇乜動力流失，2波進入走咗之後入3波，你感覺到咧有第2道力湧上嚟嘅。咁作為一部唔夠200匹嘅車嚟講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感覺上呢架車揸落去好似有少少硬硬地。你講條避震係嘛？都係嘅，因為首先 M Sport 啦，佢一定係偏硬偏低咗啦，所以個路感會強咗。但係寶馬好叻嘅，呢種咁嘅硬咧就唔係嗰啲死燉爛燉，佢燉完你之後咧好快消失。佢係硬，但係咧佢唔會影響你日常嗰個舒適性。呢樣嘢咧就係我頭先所講，你要做一部仿跑車，點樣去拿捏嗰個平衡位，4系咧係做得唔錯嘅。咁每部車都會有佢優點同埋缺點㗎啦。咁你覺得佢嘅缺點係乜嘢咧？佢嘅缺點其實咧，我又唔覺得有好大嘅缺點。咁可以挑剔嘅就係E184匹擺落一個咁強勁嘅車架懸掛結構上邊咧，就有好明顯嘅車架惡過計嘅情況啦。明唔明咩叫車架惡過計啊？唔係好明嘅。即係個車架嘅質素比起個引擎質素更強，佢其實可以承受更大嘅馬力啦。咁你擺落去用依副 engine 擺落呢個車架咧，你會覺得有少少叫嘥咗啊？唔係嘥咗 underpower。咁當然啦，廠方係早有一着啦，有啲更高級嘅型號噶嘛。我知430同440。冇錯啦，咁啊當然啦，馬力勁啲440仲有4驅添，但係就貴好多咯。係啊，我都知啊。而喺快車嘅情況下咧，雖然依架車唔係話俾10成嘅功力你，但係佢個彎路功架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首先傾側少，路感強 ，brake 係有信心嘅。係，我都 feel 到啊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你香港唔係話揸得太快嘅時候，呢啲車都夠㗎啦。不過唯一係可以再好啲嘅話，就係如果避震咧都可以調校嘅咧，咁就令到個車咧個性格會多啲咯。至於車價上邊咧，咁53萬零啦，咁我覺得都你作為一個轎跑車，咁收你呢個價錢都係合理嘅。合理嘅，我都覺。加上呢架車充滿爭議性，我又覺得佢唔醜喎，幾靚嘅。佢靚唔靚？大家留言。靚啊靚啊靚！